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今日咧呢個時間嚇5:13，哎呀，外邊幾多度啊？睇下先，28度啊！好啦，今日喺邊呢？今日咧嚟到咗洲頭咀呢邊啊！好少行呢邊啊！點解呢？咁啱得咁巧嘅啫！咁咧今日我哋會帶大家咧喺呢邊行下，跟住咧呢度有啲屬於海珠區最新嘅一啲望江嘅超級無敵靚樓啊！咁咧喺呢邊帶大家睇睇環境。呢邊咧以前應該係冇乜人嚟噶啦。咁行過條吊橋咧，仲有一個好犀利嘅地方啊！亦都帶大家過去望一望，叫做大板倉啊！我相信應該好多我哋嘅觀眾咧係知道呢樣嘢，但係咧可能都冇乜點去過啊！嗱，呢度西非利啦。有個咁樣嘅叫做公益嘅健身場所啊，咁啊唔使錢㗎，一眼望過去，哇幾靚！嗱，對面係邊度咧？對面係芳村啊，白鵝潭啊，藝術中心啊，白色嗰度啊，一棟棟高樓起緊嗰啲咧，就係所謂嘅未來嘅叫做白鵝潭商圈啊。嗱，呢度咧其實屬於海珠區，呢個叫咩？天鵝1號啊！哇，呢個靚樓，西非利啊！不過呢邊咧環境確實好啊，非常非常之靚啊！我覺得呢度咧係有個碼頭仔，跟住呢邊咧就係啱先所講啦。仲有得捉下象棋喎，過癮啊！呢啲健身設施係唔使錢㗎，我見到好多市民咧喺度玩。喂，孫悟空託世啊，犀利！呢度咧再同大家講多次啊，呢度係屬於海珠區。咁我哋係過咗嚟海珠區呢邊啊，洲頭咀呢邊啊。咁我哋嘅背面咧，其實就係洲頭咀公園啊。但係咧，我哋今次就唔往公園嗰邊行，我哋往前行啊，行過呢一條吊橋。嗱，咁佢呢度寫有個碼頭啊，半江碼頭咖啡烤肉，哇，好靚喎！確實係真係有個碼頭喎，但係有冇船坐啊？唔知啦嚇。呢個餐廳係幾靚嘅喎。呢個叫咩名啊？永興街碼頭。OK。唔錯啊！環境咧，我覺得係 OK 㗎，好靚㗎。咁如果我哋一路跟住條路往前行咧，去邊度咧？其實係去到太古倉啊。咁大板倉、太古倉兩個倉咧黐埋一齊嘅。咁有咩特點咧？以前咧都係碼頭嘅貨倉啦。佢叫咗大板倉啊，咁應該咧嗰陣時係蘿蔔頭嘅倉庫嚟㗎，包括咧河嘅對面啊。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啊？我哋而家鏡頭嘅遠處啊，正方形啊，矮矮嗰啲咧係咩嚟嘅咧？嗰度係聚龍灣太古里嗰度咧又有個倉喎，叫日清倉就冇錯啦。我哋食嗰個杯麵品牌嗰個日清啊，一樣嘅兩個字，有冇關聯性咧？唔知道啊，我相信應該有啲關聯嘅。咁所以咧呢邊咧其實就以前就應該係碼頭啊、倉庫啊咁樣嘅。咁而家咧就唔同晒啦，河嘅兩岸先發展嘅係呢邊。所以咧就會有好多啲豪宅啊、望江住宅啊咁。包括咧仲有呢啲咩天鵝1號啊呢啲咁樣嘅高層啊，外立面冚唪唥都係玻璃嘅一啲望江豪宅。有船嘅喎，有隻叫做廣州紅嘅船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應該咧都係珠江夜遊嘅嗰啲船嚟嘅。咁然之後咧，講完呢邊啦，河嘅對岸咧亦即係芳村啦，聚龍灣嗰邊佢哋嘅發展咧
就呢2年先開始嘅。咁包括啱先講白玉棚藝術中心後邊嗰扎華潤啊嗰扎樓啦，以及係聚龍灣呢一帶啦，我哋見到呢一帶啊，呢啲一辣咁過去啊，全部咧都係近呢2年咧先至話開始去做呢一個開發嘅。所以咧，其實廣州啦呢度啊，算係後期嚟講，我哋講話喺廣州老城區呢一個板塊咧，算係一個發展嘅重心嚟㗎啦。咁特別係對岸啊，荔灣區、聚龍灣嗰塊啊，就係我哋而家目前啦鏡頭裏邊見到對面嗰扎嘢啊，將會係未來咧，可能係5到10年裏邊咧，廣州最發展得最快嘅一個商圈啦。期待一下啦，因為真係抌咗好多心機去做呢件事啊，叫做白鵝潭商圈嚇。OK 啦，咁講翻呢邊啦。呢邊咧其實都已經係發展咗有段時間㗎啦嚇。呢邊係屬於咩咧？呢邊咧其實係屬於我哋呢一個海珠區咧。唔知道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個咧，我哋面前呢一個建築咧，其實都係一個倉庫嚟嘅喎。我哋睇睇佢哋寫啲咩字先，叫中聯基建嚇。左手邊，右手邊係豆欄橫街路。哦，呢度以前叫豆欄橫街路喎。呢個倉庫咧整得好靚喎，有啲特色啊。旁邊呢個咧應該係一個寫字樓創意園咁上下嘢啦，係嘛？咁我哋睇翻呢邊啲環境啊，好到不得了啦！呢邊咧其實好近呢個工業大道嘅啫啊！我哋如果話按方位嚟計咧，由呢度轉出去外邊工業大道咧，其實咧就講難聽啲。如果講快行路過去頂籠10分鐘嘅啫，真係頂籠就10分鐘嘅啫。咁呢邊咧，我哋見到就係江邊啦，江邊呢度有條好靚嘅塑膠跑道咁所以咧大家都我見幾多市民咧，趁住今日唔落雨咧，就出嚟跑下步咁樣嘅。哇！真係好舒服啊！我發覺呢邊都幾咩喎幾少人喎，其實幾少知啊！與其去逼呢一個叫做沙面我覺得咧嚟呢度飲下啡食下飯仲好啦，係咪？又都唔使話去到太古倉嗰度咁多人我哋睇下對面有一個叫西岸倉呢度咧其實啲鋪頭咧基本上都係食飯㗎，我見到都唔錯喎，環境係嘛？有幾間嘢食呢個西岸倉創意園咁對面咧又要睇翻啲樓冚冚聲咁起喺芳村。其實我見到咧，除咗啲樓之外咧，都有啲係好似貨倉咁嗰啲應該咧後期要做啲舊改㗎啦。好我哋過對面先。對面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想去嘅呢一個大板倉呢度叫咩名咧？呢度有車嚟㗎，車站咧叫做海珠涌大橋南有一台叫989嘅車。太古倉開到環線嚟㗎有啲意思如果大家想過嚟咧，可以去市義宮呢度有地鐵站咁咧我哋就可以坐地鐵嚟冇毛病
咁啊都幾好喎呢個位置啊！發掘咗一個新嘅廣州小眾旅遊地點啊，供俾大家。嗱呢度咧就係大板倉啦，大板倉最標誌性嘅應該啊，就係呢一忽仔啦冇錯，就係呢一忽仔呢一個貨倉位啊。咁啊，1904年咧就已經有呢個大板倉噶啦不過咧呢邊咧，我而家睇下，其實就應該係好多人咧過嚟叫咩影嗰啲藝術照啊比較多啲嚇。你話實質上有咩好好睇咧？又未好發現話好好睇啊！呢度嘅小洋樓啊，OK，裏邊有大板倉文化展喎，睇下先。嗱呢啲咧好古舊啊，都仲係。嗱，我哋嚟睇下呢個大板倉先。大板倉舊址簡介：近代洋行倉庫碼頭舊址，喺革新路。有大板倉三角倉，果然係啊！1930年到1934年由日本大阪株式會社修建，作為其高雄至廣州貿易嘅倉庫。陳濟堂主粵時與太古倉同步擴建啊！犀利啊！跟住咧，佢去到後邊呢度寫到啊，1968年嘅時候，太古倉碼頭大板倉碼頭作為運輸知識青年赴湛江、海南等地參加南疆建設以及係運輸呢個援越物資咧，有重要嘅意義嘅。以前咧就咁樣嘅啫，而家咧好靚仔啦嚇！呢棟小洋樓以前我係做乜㗎？以前係辦公樓嚟嘅，日本古堡建築風格，西非嚟。咁我哋呢邊咧仲會有好多啱先所講啊，兩岸咧會有好多呢啲碼頭啊，同埋呢啲叫倉庫啊。咁我哋而家睇到係咩咧？有太古倉啦，大板倉啦，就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啦。對面有咩咧？亞細亞龍麥倉啦、美孚倉啦、渣甸倉啦、日清倉同埋亞細亞花地倉舊址。基本上呢啲咧都係以前啲洋行咧整出嚟嘅一啲倉庫啊。咁我哋呢個倉隔離咧最近就係太古倉啦，而家咧叫酒吧一條街嗰度咧其實就已經好成熟啦，因為開發咗好多年啦。咁我哋叫做河對岸，啱先我講咧聚龍灣嗰邊有啲咩咧？譬如話呢個亞細亞嘅呢個龍麥倉啦，裝油㗎嚇。呢度美孚倉啦，呢個又係做油裝油嘅。咁仲有呢個花地倉舊址啦，仲有啱先所講嘅日清倉啦。果然係啊！我哋儲存糧食嘅日用品啊，仲有呢個渣甸倉啦，係怡和洋行嘅倉庫嚟嘅，都係我哋儲存食物㗎。好啦，咁啊，基本上大概就睇咁多先啦。呢個位置其實就目前嚟講冇話開發得好犀利，所以咧其實都係俾遊客過嚟影下相、打下卡嚇。呢啲舊倉庫咧點講咧，其實係幾有味道嘅，因為咧你話佢唔靚咩？佢又唔會唔靚。你話佢咁嘅狀態好唔好咧？我覺得唔好太過分地開發啊！呢種咧其實係幾 OK 嘅，而家咁樣嘅現狀啊，我覺得。咁啊當然啦，可以整得稍微更叫做咩有特色啲，咁啊仲好啦。呢度咧國家文物保護單位嚟㗎，呢度寫住。
OK。我哋做啲更有特色嘅嘢啊，唔好做到好似其他嘅一啲創意園區咁同質化咧，就更好啦。嗱，我哋可以入去睇下佢個結構啊！哇，仲係以前嘅倉庫結構嚟嘅，幾好睇。自力更生，發奮圖強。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所講嘅網紅打卡地啊，仲有啲啱先所講啦，藝術攝影嘅區域啦，咁分得幾好啊！大板倉1904，咁呢個位置咧，你講人流量肯定係冇隔離嗰個太古倉咁勁㗎啦。太古倉嗰邊咧，相對嚟講啊，就真係發展嘅時間比較長啊。咁所以咧，人啊、名氣啊都大好多。但係我見咧，其實都會有啲人啊，即係有啲遊客咧。啱先我路過專門嘅時候，會打車過嚟去睇啊。其實都冇毛病啊，我覺得幾好行嘅。人少少，你譬如話影啲相係稍微我自己叫做廢土風少少嘅，或者講影啲原生態少少嘅相咧，其實就呢度好啱啦。可惜我今日冇帶相機啊，同埋今日嘅天色咧就不是那麼的漂亮啊。呢度咧可以期待下，因為咧仲喺度升級緊㗎嚇，遲啲整靚仔咗咧，煥然一新咧，其實我又可以再帶大家去睇多次。嗱，睇下每平方米至60蚊，哇，超平好冇？嗱，如果你話去到隔離啊嚇，太古倉啊，絕對唔止呢個價嘅。你唔理佢嘅，係嘛？正唔正啊？呢度好啦，我哋就唔往後嗰邊行啦。哇！喺度仲有啲好紅嘅一啲字啊，我唔讀啦嚇。唉，大家睇下啦，有啲意思。呢邊咧以前睇出嚟都係做啲創意園區為主啊，但係咧我而家行嘅呢個位置，應該全部咧都係啲住宅嚟㗎啦。其實住喺呢度咧都唔差㗎嚇，因為安安靜靜啊，即係唔會話好喧鬧、好嘈雜啊。畢竟咧江邊咧喺呢邊咧，即係都幾舒服啊。隔離就係一行出去啊，其實呢度出到去咧就係嗰個叫做革新路啊。我睇下係咪先。嗱，我哋睇一睇我哋依家面前嘅呢個方向啊，冇錯啦。嗱，俾大家睇下，嗱，前面就係革新路啦。嗱，所以咧，其實呢邊咧，你話好唔好住咧？我覺得都 OK 啊。咁我哋兜翻出去先。哎呀，好似呢度要穿出去添，我哋行一個唔使穿嘅地方。我哋行一行呢度出去。
呢度咧，呢啲係啲舊民居啊，叫新民白街。哦喲，唔錯啊！呢種矮矮地嘅屋仔，其實我都幾中意。嗱，一行咗出去咧就係江邊啦。哦，不過呢啲屋咧，而家我啱先見咗眼啊，輕輕咁瞄咗眼裏邊咧，好似都係啲人攞嚟做倉庫，住嘅都有，但係可能會少啲。OK 啦，嗱，行咗出嚟係江邊啊！嗱，咁往前行咧，其實就係呢個叫做太古倉啊。太古倉咧，我就唔打算去啦嚇。嗱，呢度全部係啲啱先遙遠咁望到嘅一啲高樓嚇，啲高層住宅啊，啲豪宅。咁啊，太古倉，我覺得咧，其實我哋可以咧再單獨拎一期出嚟啊。但係咧，今日咧由於時間問題咧，我哋就去唔到咁遠啦。嗱，咁啊，再帶大家行行，行一行江邊呢度啊。嗱，前面咧見得到嘅就係太古倉嘅碼頭啊。嗱，咁對面咧，我哋見到仲有啲矮矮地啲倉庫啊，應該就係啱先睇到嗰啲嗰啲倉庫遺址嚟㗎啦嚇。唔知道有冇睇錯？呢個就係咩亞細亞嗰個倉啊。正對住呢個位置咧，高樓隔離矮矮地呢度咧就係日清倉。咁咧，我見上次我哋去呢一個叫做去嗰個太古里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有講嘅。太古里咧，將佢咧即係都放埋喺佢哋嘅嗰個發展嘅一個藍圖裏邊嘅。哇，好舒服啊！喺度行下，真心唔錯啊！嗱，呢個位置可能真係大家咧嚟得少啲嚇，我自己都好少嚟，第一次過嚟嚇。但係咧，我對呢度都幾有興趣，所以咧今日就帶大家咧先睹為快過嚟睇下。不過仲未發展完啊，期待一下啊！3年內咧呢度一定會好旺啊！好啦，今期嘅內容咧，咁啊大概係睇住咁多先咯喎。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咧，想跟住我哋每日咧，或者講每期啦，出嚟睇廣州唔同嘅一啲地方啊，想了解廣州發展嘅一啲現狀啊，咁其實咧就可以跟住我哋嘅頻道啊，點一點右下角訂閱啊，咁我哋咧會不斷咁樣去廣州唔同嘅地方咧，帶大家睇一睇廣州而家係咩樣嘅啊，發展成點。如果你有想去了解嘅地方咧，亦都可以評論區話俾我知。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記得啦，如果中意我哋頻道，想跟住我哋周圍睇咧，點一點右下角訂閱嚇。好，咁我哋今期咧大概睇住咁多先，下期咧我哋仲會有更精彩內容啊！千祈唔好錯過。哇！我而家先發覺原來棵樹上面有2隻眼，啊幾大隻眼，睇到嘛？好得意啊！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內容嚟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